先嚟開箱 A 賞，有晒佢哋3隻嘅一個櫃桶仔。哇！好靚啊！佢呢度咧真係整到嗰啲好似溫泉流出嚟咁樣，跟住佢哋浸到面紅紅咁樣，勁靚。跟住呢個櫃桶仔，咁其實都想象中細啦，我以為佢呢度會再厚啲。B 賞就係 Chi 同埋小白嘅一個溫泉造型嘅一個筆筒。C 賞係賣俾同事嘅，然後 D 賞呢都係會賣出去，咁所以我就唔拆盒啦。係一個飛鼠同埋固本嘅一個鏡嘅擺設。然後嚟到 E 獎嘅部分，首先有呢個玻璃杯，佢哋3個喺度沖緊涼。然後係牛奶樽，牛奶樽呢下身都會有晒佢哋咁多個嘅 character 浸溫泉嘅樣嘅。然後就係鎖匙扣啦，係模仿一啲澡堂沖涼嗰啲浴牌嘅，咁我只 keep 咗呢幾款。然後係文具套裝，首先有張 Chi 嘅小卡，跟住呢張 postcard 有啲立體嘅凹凸效果，有佢哋3個嘅 memo 紙，然後就係另外一款正方形格嘅 memo 紙，有2款嘅。然後有小白嘅小卡，仲有另一款嘅 postcard， 都係有啲凹凸效果嘅。然後係索繩袋，前後2個唔同嘅圖案，咁有綠色同埋白色都係唔同圖案嘅，唔捨得開添，太可愛啦。然後呢就係毛巾，有呢2款，另外仲有一款係佢哋3個喺上面嘅，同埋有呢個長形嘅毛巾。最後嚟統計返今次25抽嘅戰績，總共係有2個 A、1個 B、1個 C、1個 D、3個 E、8個 F、2個 G 同埋7個 H。我覺得今次算係我最幸運嘅一次啦，可以中到2個 A 獎，咁同埋其他嘅大獎都可以順利咁樣抽到。今日嘅影片嚟到呢度，鍾意嘅記得幫我撳個訂閱同 follow Instagram 去睇更多嘅影片花絮。下次再見。